大家好，大家好，欢迎收看每日股评。咁我哋呢一节节目就系录影嘅，录影嘅时间系下昼2:14。咁啊，而家咧就今日个市咧就跌幅就扩大咗啦。咁啊，上证咧就报2854点，跌28点，跌幅系0.99% 嘅。恒生指数报27751点，跌194点，跌0.7%。咁其实就恆指方面啦，上個禮拜五咧就係、是、就收失咗啊28000，同埋亦都失咗係啦250天線，咁就係俗稱嘅牛熊分界線啦。咁啊穿咗之後咧，就今日就都繼續就開咗個陰燭嘅。冇錯啊，咁啊今日咧稍微咧就跟翻啲人民幣反彈，都開咗輕輕13点之後咧，都係要下跌嚇。咁啊進一步咧都係要確認咧就跌穿咗呢條牛熊分界線，咁而且咧好多啲藍籌股份咧都有個進一步下跌嘅跡象，暫時就未企穩啦。比如好似即係成交額榜上面啊最多人睇嘅騰訊啦。騰訊進一步咧都穿埋我哋比較關鍵要睇嘅352蚊支持再落㗎啦嚇。係啊，即今朝咧就話近350左右就都好多朋友問啊，即我自己啊，即私信問咁啊，即好唔好鬧啊嘛？咁但係即都話就如果即穿埋352咧，咁啊其實就係應該要小心啲啊，就想鬧咧就可以望實佢先啊，但係就唔使咁衝動住嘅。冇錯啊，呢一刻咧要再向下嘅話咧。咁今早都同大家講過咧，就328蚊可能已經係下一個咧重要嘅支持嗰個位置咧，其實就已經係咧就係12月份嘅頂位嚟嘅。咁就留意住啦，因為始終咧喺嗰個叫做成個審批嗰個部門重啟之後，一路個升浪以嚟咧，其實就係12月中後期開始展開的、所以呢、真的不排除要落到那些位置才找到支持都未定的。是啊，咁啊，至於嘅其他股份方面啦，咁啊，整體咧就都係跌嘅。咁啊，另外平保跌2% 啦，鐵塔跌得多啊，今日真係洗得好緊，嚇7% 報1.75。咁因為鐵塔咧，其實就嗰、那個炒得比較高啦，其實之前就不停咁樣破頂啦，咁啊，其實都有啲人會覺得啊，係咪 5G 泡沫咧咁樣？咁啊，而家咧就因為炒得高啊，升得多啦，咁啊，而家回咧都回得係厲害嘅，而家就報1.75啦，咁啊，1.75嚟講咧，其實喺咦係都穿咗呢個3月嗰個橫行位啊，係啊，咁如果睇下一個底咧，就係、是、呢個2月8日嘅開市位就1.58咯喎。係啊，即係變咗隨時係嗰陣時我成日都記得講過咧，因為嗰陣時去到1月嗰時嘅啫，咁只股份咧有幾個關鍵位就成係1.57啊，1.75啦咁，所以而家咧其實咧失咗1.75，如果今日真係收失嘅話咧，隨時就要跟住落去1.57啦嚇，咁就變咗咧係嗰個12月啊2月份嘅嗰個支持啦，亦都係12月嗰個頂位嚟㗎、咦係喎，係啊，咁、所以咧就1.57、1.58阻緊，係啊，咁就所以變咗咧，而家咧呢只鐵塔咧，好可能我都相信你所講就係話嗰個 5G 方面咧、大家個預期咧跟住落嚟都會比較緩慢咗落嚟啊，又或者之前真係炒得太過即係高啦嚇，咁啊而家變咗咧市場開始唔信服嗰個故事嘅話咧，咁就落亦都落得好快，落到好似啲有少少真係都似啲中小型股份嚇，過往大股通常就好少咁樣即係落得咁快噶嘛，佢似捉一啲真係炒股咁啊，都算係㗎，之前炒得咁厲害，過100倍 PE 咁樣喎。咁啊，同埋即係隨住而家美國封殺啊華為啦，就都令到咧市場就擔心咧 5G 各方面嘅發展啊。咁啊，不過咧花旗就有個報告就話咧封殺華為咧可能減輕咗內地電信商 5G 嘅資本開支啊，話可能有正面影響添。咁啊，但係咧就始終而家呢一刻咧市場嘅氣氛咧都真係即係沽咗啲比較
估值高的股份，所以它就落了嚟啊。加上譬如好似啲 5G 嘅中興咁樣啦嚇，咁今日其實都仲係要落緊啦。咁相對咧就一定係有個影響喺度，因為即係美國對於華為係有個打壓。中興頭先落過，而家咧啱啱企翻穩少少，企緊四個線啊，上升緊四個線，暫時唔使跌。咁啊，今早最低見過咧18.5嘅。係啦，咁啊，同埋仲有都係受住呢件事影響嘅信譽。都係繼續就幾連陰啦，跌半成嘅。咁啊，仲有相關嘅都係供應商嘅，富士康啦，2038%啦，都係跌半成啦嚇，9.1%啊。之前炒國台銘概念係啦，咁就欠手機嘅概念就欠奉噶啦，靠咗之前嗰個炒浪啦嚇，咁啊純炒國台銘。咁結果都炒咗上去，曾經企過$2樓上2.2毫幾添啊！咁結果而家就係咁猛咁碌翻落嚟，咁啊變咗我諗有排都未能夠再翻炒啦。可能下一次咧就真係要睇咧，究竟啊國台銘幾時喺黨內初選？我記得如果冇記錯，應該係9月㗎嚇。咁啊會唔會9月先至再翻鬥咧？都未遲啊！係咁啊，即係話相關受住呢個華為被封殺事件受累嘅股份就係以上啦。咁啊，都有一啲股份咧，就原來可以喺呢一個時勢受惠到喎。咁啊，首先就有隻今朝同大家睇過嘅，咁啊中芯啦，中芯咧今朝都有升成7% 左右嘅喎。咁啊，而家都仲係升緊7% 嘅，咁啊報8.64。今日啦係有高見8.82添啊！冇錯，咁啊，而家暫時咧都可以升到7.6%啦嚇。咁啊，同埋今日嘅成交就好幾大嘅嚇，而家為止咧都去到咧5.7億元啊成交額，咁就較起上個交易日咧足足有一個得嘅成交，同埋咧只股份喺8.2、8.3左緊，其實都橫行得幾長時間嘅。咁就月初嘅時候炒一炒啦，啊咁啊到而家再炒一炒，雖然今次暫時咧嚇未可以挑戰到月初個高位，但係咧就明顯股份咧而家企翻起曬嗰幾個平均線啦。係，咁不過咧，即係如果今日係升到7% 係炒作緊呢一個華為被封殺，即係用唔到美國嘅軟件，會唔會即係轉投呢一啲本土出產嘅軟件咧？咁啊，似乎係一個炒作概念多啲啦。冇錯，即係長遠嚟講未呢個。即係可能好遠先，再長遠啲先至有咁嘅機會，即係可以取代到一啲本身係進口緊喺美國入嚟嘅一啲科技產品啦。係啊，咁同埋就算真係可能食咗人哋一橛都好啦，嚟緊個前景啊、個餅啊，可能都會細啦，或者甚至乎一啲打壓，可能而家暫時未到你，你以為受惠咧，將來都打到你嘅時候就弊啦嚇。咁啊，仲有啲嗱，你除咗你話信譽咧，即係供俾華為。嘅鏡頭比較多少少啦，咁啊你話小米能夠受惠咩？咁其實你見到今早咧，小米曾經一度都企得穩嘅，咁但係有上過喎，原來都要倒跌啦嚇，而家跌緊3.3%。係就報9.82，見到有個上影線嘅，咁啊睇嚟今朝啦都係啊，市場會有一啲投資者諗緊係咪可以即係大家就買即係華為手機就冇咗 Android 啊嘛，咁啊係咪可以即係多？我最近買小米咧，我見到網上面有朋友話：，好彩我轉咗用小米添。係。咁啊，不過咧，即係呢個炒作就似乎暫時就到炒咗半晝。係啊，炒咗半晝先啦，而家都落翻嚟啦。同埋睇翻咧，就今日咧就應該係收市打後啦，公司就會發布首季嘅業績㗎嚇。咁我諗呢啲都係要小心嘅地方，因為始終咧公司方面過去蝕錢，我諗大家都知㗎啦。咁呢度咧係咪真係會有好大嘅改？大家要小心啲啦。咁啊，仲有就都擔心啊，睇個股價反應上嚟講，穿咗$10啊。咁所以咧，一啲咧嗱啊，就算供鏡頭俾小米嘅順利，其實今日咧一度都炒作過啊嚇。雖然而家逆市可以都有4%的升幅，都叫做跑贏大市1.2毫2。咁但係咧，今早高開1.28嘅喎，咁啊最高見到1.29。到目前為止咧，都係一支陰足向下嘅格局嚇，咁似乎都未算係好利好嘅。
係咁啊。另外啦，再睇埋其他咧一啲上榜嘅股份啦。咁啊，見到美團啦都跌緊 1.2%， 就唔係話跌得好多。咁但係美團咧最近咧都係開始似乎轉緊強勢嘅。咁啊，而家就報61.05仙嘅。咁啊，其實個圖咧，即係唔好睇係邊間公司嘅話咧，個圖係幾靚嘅，喺度放射式咁樣向上。但係今日就開翻個陰燭落嚟喎，今日就開62.45嘅。咁啊，其實就三月咧有啲頂位咧都係62元左右嘅，即係你個3月4日咧都係開62，就陰燭翻落嚟啊。係啊，咁啊當日都衝過上，即係如果要計埋影線嘅話，around 都係63、64啦嚇。咁啊當日最高見過64.2。咁啊除咗二月份見過呢啲位高位受阻之外，上年11月都係呢啲位。咁所以咧，金浪又係嚇，咁啊上個交易日曾經咧上過64元都打回頭嘅，而家暫時咧都係要受壓一啲。咁啊美團就最主要市場上面咧就憧憬咧，佢都有佢嘅業績發布，咁啊大家較早之前未諗份報告你睇咗㗎啦，咁就憧憬佢睇下可唔可以虧損收窄，然之後到2020年啊賺錢啦。咁啊5月23日啊，咁即係咧星期四嘅時候咧就會睇到佢嘅季度業績㗎啦。咁啊即管睇下佢可唔可以撐到星期四啦，有冇一個好嘅業績進一步去襯托翻個股價啦。係咁啊！另外咧，見到榜上面咧，仲有即係有賭股同埋車股啊，咁啊都係吉利啦，同埋銀娛啦，兩隻都係比較積弱嘅啦，咁啊都係一啲銀娛更加係我哋有觀眾啊 Emilio 嘅 put 嘅心水咁樣添，咁啊都跌緊3.42% 嘅，咁啊吉利就跌3.8% 啦，報12.56嘅。冇錯，咁啊都係弱勢一啲啦嚇，係啊，咁啊另外咧睇埋內房啦，內房都係受到嚇，即係 A 股方面今日都暫時而家都要跌0.8%，上證跌咗24點，去到2858點啦。咁就呢只就民企嘅內房啦嚇，今日就即係融創跌咗4.2%。走勢上面咧都係出現咗咧啲10天、20天線跌穿50天線嚇向下嘅咁樣嘅一啲走勢喺度，咁就如果真係要揾支持咧，咁佢32元其實唔排除有嘅，因為32元係較早之前2、3月嗰啲橫行區域。今日咧落過去探底啊，最低31.95，剛剛穿32，有翻條下影線，咁但係就唔包係咪真係咁好彩啊？即係暫時喺32元企穩，暫時喺翻個前底位度企住咗先嘅。冇錯，好多技術指標上面咧就去顯示咧現水平咧就譬如萬步隨機指數啦，落到嚟現水平開始想企穩。咁但係 MACD 方面都紅叉擴闊㗎嚇，咁啊所以又未係話好值得睇好，咁不過純粹就睇一睇咧，今日暫時有條下影線，反正3點之後港股會如何啊？而家暫時都未曾知道啊。不過港股今日咧成交都半日都超過500億㗎嚇，咁又唔算特別太過萎縮嘅成交啦，都有啲沽壓㗎。嗯，係啊，即係除咗話一啲大比較影響大市嘅騰訊啦回落之外啦，咁其實咧一啲前排啦，大家就即係熱炒嘅一啲半新股、科技股啊，都開始回落翻，仲落得幾厲害添。譬如一啲豆盟啦、微盟。咁啊，1917豆盟就跌10%嘅，2013啦微盟啊就跌12%啊，咁啊呢啲比較細嘅同埋係科技股咧都會特別快啲受到影響。留意翻只微盟啦，咁啊一度喺4月初嘅時候就因為市場就即係炒作啦嚇，咁佢事實係有件咁嘅事嘅，騰訊增持股份去到揸咗7.7%，咁之後就可能就當正佢係影子股咁炒啦嚇，咁但係而家騰訊咧其實回落個幅度都大啊，咁所以咧微盟都受到拖累啊。現時下方咧要參考嘅一個支持位。應該就要去翻咧當日嘅裂口啊，咁啊4.69嗰啲位置不宜有失，否則咧好可能會落翻去裂口底部4.04噶。暫時就仲喺裂個裂口頂以上嘅，就未穿到落去嘅，暫時就冇錯嚇。咁啊呢啲股份咧，咁啊投資時候就要小心啲啦，特別係如果即係市況差嘅時候咧，就可能啲資金會率先係。
流即係離開咗呢一啲股份先啊。冇錯，咁啊短期都要避一避啲科技相關啊，咁啊啲手機設備啊，以至 5G 類嘅股份啦、啊、嚇、嗯。好啦，咁啊節目咧嚟到呢度噶啦，咁啊而家恆生指數暫時跌緊179點啊，咁啊27763都係失。250天線嘅，嗯，今日節目到呢度為止啦，聽朝咧就即係朝早再見啦，好，聽朝見，拜拜。